工程咧幾時都係一分錢一分貨啦。喺呢啲咁樣嘅靚色面背後，原來咧都有好多學問嘅。油漆嘅高低咧就係咁樣分啦。另一樣嘢我哋好難睇到嘅又係藏晒暗喉嘅呢一啲水電線啊。我哋係點樣去評估佢咧？係啊，嗱，咁啊水同電咧就藏喺牆背後邊啦。咁所以咧做得好唔好、安唔安全、做得足唔足咧，就要好靠師傅嘅自律㗎噃。都係嘅，尤其是我哋見到呢啲電位啦，佢而家望出嚟好似好新淨咁樣，但係後面佢點走咧，我哋又唔知嘅。通常咧，我哋睇報價單咧就會寫全屋嘅新拉嘅電線，咁呢個定義係點樣計？嗱，新呢個定義咧就係由電商去拉電去每一個屋企用電嘅地方，不論係燈掣啊、插蘇啊，全部都係新電線嚟嘅。咁你咁講咧，令我諗起一個經驗啊，就聽過啲裝修公司咧，就係全屋拉電，但係其實咧佢冇換到主要嘅電線路徑嘅，所有新嘅電位咧就喺附近嘅舊嘅電位度咧就做一條新線過去。咁但係舊嘅電位去到電商咧，全部係舊電線嚟嘅。咁當然慳好多功夫，慳好多成本啦。但係事實上咧，佢係達唔到全屋換電線呢個效果㗎。咁啊，的確係喎，全屋換電線，其中一橛都係舊嘅都好啦，都未做到個效果㗎喎。係啊，咁所以戶主要精明啲，要 check 一 check 啦。嗱，可以點 check 咧？就係睇下嗱，全屋換晒電線啦，但係好大機會咧唔會全屋全部位改嘅，總有啲舊位存在翻喺自己屋入邊嘅。咁睇下啲舊位咧，究竟咧係咪好似呢啲咁？全屋做新電線咧，係應該係遇到好多長嘅電線尾，同係未開線尾嘅，係咁樣齊輯輯同埋好長嘅。咁如果有啲蘇位個尾咧，電線好短嘅，僅僅爭個掣面嘅咧，咁咧有機會咧嗰個咧真係舊電位啦。咁如果全屋有兩三個有咁嘅情況出現咧，就真係要 check 清楚，問清楚裝修公司咧，究竟佢真係有冇全屋換電啊？到水啦，水又係一啲藏晒暗喉嘅嘢喎。係啊，嗱，水咧當然一定要做得好啦，最驚就係漏水啊嘛。咁所以咧最緊要裝修公司咧用好嘅材料同埋好嘅手工去做。好嘅材料當然就係用主流都係用英國、澳洲製造嘅銅喉啦，同埋啱直徑嘅銅喉喺啱嘅位置做咧就最緊要。同埋咧戶主都唔好忽略要提裝修公司咧要做翻個谷磅測試俾佢睇，因為水喉咧係要做經歷咗谷磅咧，先至更加確保到咧做個水喉咧有冇漏水嘅。咁其實對於裝修公司啊或者對戶主咧都係多一份保障嚟㗎。即係佢自己自律做又好啦，最好做嘅時候就即係影埋張相俾個戶主睇下，就大家都安心啲。係啦。咁啊，谷磅啊最好影張相俾你睇下啦。仲有啲咩步驟亦都最好即係要求裝修公司影翻張相穩陣啲。嗱除咗谷磅咧，就係企缸個浸缸測試啦。一般做完企缸做晒防水咧，都會做翻一個24小時嘅浸缸測試，即係企缸度咧浸翻1-2寸高嘅水，等24小時睇下有冇跌水，去確保個企缸個防水做得好嘅。咁呢個步驟咧都建議咧同埋谷磅一樣啦。最好戶主其實係到現場去睇嘅，就算到唔到都好啦，都係譬如要靠影相啦同埋錄影啦，去見證翻件事係確保咧水喉啊或者防水咧做得妥當嘅。又係一啲叫做即係增值嘅服務啦，未必寫晒喺報價單度嘅，但係如果做咗咧就好啦。係。